歡迎嚟到康橋猜猜猜，年又過年，我代表康橋全體人員祝大家學業進步。今集又準備一小遊戲同大家玩喎，睇下大家玩唔玩到啦。遊戲規則好簡單，睇下你哋可唔可以用唔重複嘅一筆。即係我要一筆畫過晒。冇錯，用唔重複嘅一筆分別畫出以下呢幾個圖案。好。OK。係咪唔得嘅？可以重複點。好，下一題。哇！一次就得。係咪唔可以選？可以交叉。OK。呢個圖唔係個個點都可以畫到嘅，淨得2個點可以嘅啫。提示下啦，喺隻腳嗰度開始嘅。隻腳嗰度，上一個睇先。2,000 years later。唔可以重複嘅。線唔可以重複，交叉點可以重複。交叉點可以重複，線OK， 好，爭少少。但我已經唔記得咗，我啱啱點樣畫嘅。呢個係 Vicky 嘅建議嚟嘅。呢題得一個正確答案。個正確答案唔係畫出嚟。嚇！即係點啊？畫唔到嘅。係 Vicky 嘅意思嚟嘅。Vicky 嘅嘢。哦。好咯。係咯。我攞咗所有起點，畫唔到。專登出一題畫唔到嘅，你就陰你哋。喺邊啊？仲教緊。有咩想對 Vicky 講？多謝你。點解有啲畫到，有啲畫唔到？唔知道背後嘅數學原理，想行少啲冤枉路嘅話，就嚟報我哋嘅 D1 課程啦！